係從今以後嘅導演 Ray Young 楊耀凱，好開心今年可以做彩虹大使。喺2020年嗰陣時咧，我就去咗一個講座。咁嗰個講座咧就係講呢個香港嘅 LGBTQ 群組佢哋嗰一啲遺產嘅問題嘅。聽完之後咧就覺得呢個題目咧好有興趣，咁所以咧就叫佢可唔可以介紹嗰一啲當事人俾我認識。其實同從今以後嗰個故事都係差不多嘅。自己有做過 research 嘅，我訪問咗咧都有7、8個咁樣嘅當事人，佢哋個真實情況咧係比電影差好遠嘅。根據香港法例，胡女士嘅所有資產都會由佢嘅近親所繼承。咁係咪即係包括 Angie 而家住緊嗰個單位啊 ？Angie 可唔可以繼續住喺嗰度㗎？partner 一走咗之後咧，嗰啲家人咧對佢哋嘅態度咧係即時轉變，係 overnight 嘅轉變。有啲 cases 咧，甚至乎係換咗鎖，唔俾佢翻屋企。situations 咧係更加差。因為好多時佢哋就會同佢哋出邊啲人講話，唔係佢哋兩個女人啦，尤其是唔係情侶嚟嘅，只係同屋住。譬如我死咗個妹妹，純粹係因為覺得可憐佢冇結婚，所以咧收留佢嘅啫。佢哋從來都唔係一 pair 嘅，即係用一啲咁樣嘅藉口咯，就令到否決咗佢哋個身份。如果你嗰個身份係唔受到呢個法律保障呢，咁香港嘅法律呢，其實就純粹係會俾嗰個所謂至親嘅人，就係家人啦嚇。如果你係冇仔女啊、冇老婆嘅話，咁就會通常係嗰啲父母啊或者兄弟姊妹咁樣樣。咁其實而家現今嘅社會，其實嗰啲人而家究竟同佢究竟有幾多親呢？我哋其實係好難講啦。咁但係嗰啲人呢，就正正咧係可以咧有晒所有嘅話事權。咁以我訪問過嘅 cases 咧，有啲直情係連嗰個喪禮都唔俾佢去。其實喪禮呢樣嘢，你係好多有時即係唔係好熟嘅朋友都會邀請啦。但係正正嗰一個life partner 啦，係唔可以俾佢去咯。咁即係呢啲 situation 咧，就令到我覺得好 sad 啦嚇，係好戥佢哋覺得要去爭翻一啲嘢嘅。我訪問過有一個女人啦。咁佢就同我講，佢經過咗好多重重困難咧，先至攞到嗰一啲生活費。咁我就問佢話，其實你覺得值唔值得？咁佢同我講話我覺得好值得。係原因我唔係為咗啲錢，佢最重要咧係我要知道人哋知道我同我伴侶嘅關係係一直存在嘅，唔係嗰家人咧話可以抹走就抹走，係從來未存在過。我係要得到呢個認同，同埋要得到呢一個名分，所以對佢嚟講係好重要。因為你冇咗嗰個名分呢，你係冇權去認領嗰個人嘅屍體，即係你個伴侶嘅屍體，你係冇權去辦理佢嘅身後事。如果當你已經失去咗你嘅伴侶啦，你又再失去埋你嘅身份啊，或者再失去埋你嘅尊嚴，連你自己嗰間屋，你嘅生活費都會受到影響嘅時候呢，其實一個人呢係好落寞。我亦都遇到最近呢，尤其是從今以後部戲出咗之後呢，亦都有好多人 email 我，咁佢哋自己都係喺一個咁樣嘅情況嗰度。咁其實係好難啊，因為如果佢哋尤其是喺嗰個年代係冇結過婚，亦都冇去到外國住過冊，令到佢哋呢嗰個更加冇 rights。咁有啲咧，亦都本身咧唔係好想俾好多人知，就令到佢哋突然之間痛失咗個伴侶之外咧，佢哋係痛失埋自己本身嗰個 identity， 係完全乜嘢都冇晒。咁你如果連你自己想個愛人，你想去為佢做某一樣嘢，你都做唔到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連本身個尊嚴都係冇埋咯。立咗遺囑的而且確係會有保障，咁當然啦，佢係可以 challenge 你，但係就算佢 challenge 你嘅話咧，你都係有一份嘢白紙黑字講明嗰個過身嘅人佢個意向係點樣樣，佢 challenge 咧係難嘅，係有法律嘅保障嘅咧，其實係好難 challenge 嘅。最近香港承認同性伴侶呢一樣嘢啦，呢個registration 嗰樣嘢。咁出翻嚟嘅時候咧，有好多嗰啲 lawmakers 咧，佢哋其實講過一啲 comments 咧，都好恐同嘅，用一啲咧好古老嘅方法或者嘅原因咁去解釋咧，話點解唔可以同性伴侶呢樣嘢係唔可以被認同。咁其實呢一樣嘢本身咧，都已經係好反映咗有一啲好偏見啦，可以講，亦都係一個好恐同嘅comments 咯。同志嘅朋友咧，我哋唔係想要多俾佢哋多嘅權利，我哋只不過係同佢同一嘅權利，
有一啲佢哋已經一直與生俱來已經擁有嘅權利，點解唔可以俾其他人一齊享有呢啲權利呢？對佢哋嘅係冇影響嘅，尤其是佢哋講話如果俾咗同志婚姻呢樣嘢之後呢，異性戀嘅婚姻就會被毀滅啊，被會破壞啦。咁其實喺外國有好多地方已經有咗呢個同性婚姻合法化，咁但係佢哋嗰個異性婚姻嗰個框架都冇跌咗落嚟，冇 collapse 到。咁其實佢哋所講用嘅藉口呢，其實係唔 make sense 咯，已經係唔可以企喺度咯嚇。因為我每年都搞同志電影節啦，咁其實呢一樣嘢都係一個橋梁嚟嘅，我覺得係可以俾觀眾入場喺好短嘅90分鐘或者2個鐘裏邊呢，認識到一啲同自己生活圈子唔係好關嘅人，佢哋嘅事，佢哋嘅生活，佢哋要deal with 嘅問題，佢哋嘅 struggles， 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，令到你會有一個同理心嘅出現咯。咁其實電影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嘅，係可以令到你就算跨越時空、跨越性別都好，你都係可以明白到一啲同你自己唔同嘅人，佢哋要經歷嘅問題咯。2個 level 去做啦，第一個 level 咧就繼續去爭取呢個同性婚姻被認同啦，呢一樣嘢咧，我覺得係唔可以放棄嘅。我哋要係繼續喺法律上邊支持，咁亦都要多一啲咧係可以 support groups 啦，希望咧可以幫到佢哋咧去解決佢哋而家個問題咯。Hello Hi， 我係從今以後嘅導演 Ray 楊耀海，好開心今次可以做到彩虹大使，咁希望你哋喺11月23號嚟我哋嘅彩虹市集，到時見啦。